都係一個好盞鬼嘅現象係咩咧？兩房嘅廚房大過三房嘅，大家可以見到，雖然我哋得個67平方，但係呢個廚房嘅話咧，嗱，首先兩房係可以放得到雙開門雪櫃嘅，三房基本上執唔落，有意思咧。兩房嘅廚房嘅話咧，洗切炒一字過好長嘅，三房嘅話咧反而到呢度咁上下啦。咁個廚房咧就好有意思啊，仲有一個咁大嘅生活露台喎，67個平方係嘛，啱好啦，洗衣機、熱水器。呢個兩個質素嘅兩房嘅話咧係無乾濕分離嘅，咁呢一個咧係屋主自己加上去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氣家 Eazy。嗱，今日咧 Eazy會帶大家睇翻一間咧23萬8就可以喺我哋十里銀灘3期最旺嘅呢一條街嘅話咧，海悅灣呢個屋苑咧買到一間67平方嘅兩房單位咯。咁大家知啦，十里銀灘3期嘅話咧有好多個屋苑係嘛，都可以話喺呢一條街咧係成個十里入邊最方便嘅一條街啦。好似我哋今集帶大家睇嘅呢個屋苑海悅灣咁啦，落咗樓之後嘅話啦，比如話我哋想去萬田超市嗰度啊，飲食啊，買餸揼骨飲啤之類嘅話咧，只需要行路一個字就可以行得到咯，係嘛？既方便又安靜啦。咁同埋嘅話咧，我哋背後仲有一條綠道添嘅。我哋從後門出去嘅話咧，又可以跑步啊、散下步啊、踩單車嘅喎，係嘛？飲食又方便啦。咁平時嘅話咧，想去翻沙灘嘅話咧，十里銀灘呢度又有翻呢一個免費嘅穿梭巴士係嘛？我哋可以免費搭上去維港灣嗰度又得啦，或者係去翻一期鳳凰酒店嗰度出翻沙灘又可以係嘛？咁當然啦，如果大家想更加方便嘅情況下嘅話啦，又可以買翻架電雞啊、歌扶車之類嗰啲。不過偷偷地同大家講聲下，如果我哋有揸電雞嘅話咧，嗱呢一層樓咧就一定記得上翻個牌，戴翻個頭盔啦。咁樣因為咧阿 Sir 有時候嘅話咧，就係喺我哋海悅灣嘅北門門口嗰度，有時候會查車㗎，特別係我哋揸歌扶車嘅觀眾朋友咯喎。咁比如話啦，我哋住喺海悅灣，我要想揸個歌扶車嘅話咧，去翻萬年超市嗰一排嘅話咧，嗱，從海悅灣嘅西門嗰度出去嚇，偷偷地同大家講下，唔好喺北門出啊！北門咧即係阿婆個街市斜對面嗰個門，因為執勤點就喺嗰個位置。咁佢有佢嘅張良計，Eazy有Eazy嘅過牆梯啊嘛，係咪？我哋揸歌扶車電雞情況下啦，喺西門直接出去，西門對面咪就愛琴海嘅嗰度穿過去咪得咯，係嘛？或者咧直接從我哋嘅綠道過翻去商業街嗰度啦，咁樣幾方便又穩陣嚇。偷偷地同大家講啊，唔好衝街話嚇。咁23萬8呢個價錢嚟講嘅話咧，真係都幾抵下㗎啦，係嘛？成個十里銀灘最方便嘅一條街一個屋苑呢度啦。咁我哋斜對面行路嘅話咧，就有阿婆個街市啊。有時候咧，比如話啦，依家咁嘅天氣係嘛？一時晴天大太陽，一時落雨又降翻溫嘅情況下啦，有時候有啲感冒啊、咳蝦嘅話咧，我哋隔離就有呢一個藥房啦，包括埋我哋嘅診所啊之類嘅。其實咧，如果唔想行去咁遠嘅情況下啦，我哋轉翻個彎，即係我哋嘅迎海南北區樓下咧，我哋兩隔離嘅嗰個位置都有好多嘅飲食啊，有時候飲下啤啤啊、揼下骨啊、按下摩嘅地方㗎啦。咁當然啦，最旺嘅嗰條街離我哋都係一個字㗎咯喎，既方便，性價比又高。咁大家知啦，十里銀灘3期呢一邊嘅話咧，其實兩房入邊有好多個質素嘅，從67、69到74平方啦。咁70打下嘅咧，個洗手間係冇乾濕分離嘅。但係咧，Eazy今集帶大家睇嘅呢一間嘅話咧，個屋主幫我哋改埋乾濕分離添啦。咁個視覺效果嘅話咧，嗱，朝向咧就一般般啊，係一個西北朝向嘅。但係咧，大家唔使驚西斜，因為點解咧？大家見到啲樓幾高，西斜擋晒啦，但係咧又唔會話完全冇太陽入到屋嘅喎，因為咧西向就喺我哋前面嘅呢一個位置，太陽喺呢邊落山嘅，好似依家咁啦。2點鐘未夠嘅時候咧，太陽都係會入翻嚟少少嘅，到3點零鐘會入到嚟半個騎樓咁上下咯。點解佢咁平咧？都係有原因嘅，係嘛？首先第一個嘅話咧，樓層大家見到樓層咧係一間中低層嚟嘅，5樓嚟嘅啫。咁其次嘅話咧，正前方嘅呢一個樓間距就係一般般咯，係嘛？就比較密嘅嗰種啦，唔似話部分嘅單位啦。前面2棟樓我哋啱好喺中間嘅情況下有個罅位穿出去，係嘛？咁佢都唔會話俾擋死晒咯。起碼我哋呢一個向海嘅呢一個位置嘅話咧，都係比較通透嘅，係嘛？23萬8喺3期嚟講嘅話咧，仲可以望到啲啲嘅海，係嘛？當然啦。有更高嘅樓層咧，望個海更多嘅情況下，或者係我哋嘅呢一個樓間距更闊咧，可能呢個價錢又搞唔低咧，係嘛？一分錢一分貨咯喎。咁同埋嘅話咧，屋企入邊嘅保養程度嚟講，可以話就真係一般般中嘅一般般㗎啦。首先同大家睇翻呢一個騎樓呢度先，大家從呢一個隱形防盜網最出邊嘅呢一層塑料保護套都已經係甩晒，就可以見到係嘛？建議大家呢個一定拆咗佢，情願大家去封翻個窗算啦，因為樓層唔高嘛，驚第一個有蚊啊。咁其次嘅話咧，有觀眾朋友之前問到Eazy咧，喂，Eazy啊，咁低嘅層驚唔驚拆晒？琴日嚟㗎，唉，
呢個真係唔使擔心啊！真係我而家可以拍住心口咁講，大陸而家乜都唔多 CCTV 最多，邊走得甩㗎係嘛？lift 間啊，個 lobby 啊，包括出邊大把 CCTV，可能未出個屋苑已經被蛇橋撳低啦係嘛？呢層唔使去擔心。咁反而嘅話咧，封翻個窗嘅話咧，因為樓層唔高就驚，大家可以見到啦。雖然話樓間距唔闊，但係咧碧桂園嘅綠植做得係比較靚嘅嗰種嘅，綠植越多嘅話咧，雖然物業嗰度都會間唔中定期去消殺啊之類嘅，但係咧都會攔住係有蚊仔啊嘛，所以封翻個窗嘅話咧，第一可以隔蚊，第二個情況下咧，我哋可以將呢個騎樓連埋個客廳一齊。我記得咧，我舊年定係前年嘅話咧，係有成交過一間咧，嗰個屋主同樣又係呢種戶型啦。咁佢呢個封咗窗之後咧，成個露台做咗個日式嘅榻榻米嗰種咧，係嘛？咁樣連埋個客廳一齊嘅話咧，會更加闊。因為我哋67平方嘅客廳，講真嗰句咧就比較細嘅。等我見到數個瓷磚俾大家睇睇，1、2、3、4、5、6、7、8、6、8、4、18，加埋呢度係5.2米嘅長度，唔係開間，係長得個5.2米嘅啫。咁個開間嘅話就1、2、3、4。5個磚5、6、30啱好3米嘅呢個開間就唔係好闊，所以咧如果大家咧係唔想使咁多錢，然之後咧又想個廳大啲嘅情況下啦，嗱總價23.8萬攞低之後再封翻個窗鋪翻出嚟，咁樣個廳咪更加闊咯。咁啱先講到啦，屋企入邊嘅保養就真係麻麻地噶啦，好似牆身啊呢啲咁樣都已經畫到花面貓啦，好明顯呢個就係屋主之前有小朋友喺度啦，攞個鉛筆啊。係咁畫，係嘛？所以成間屋嘅油漆基本上都要重新做過嘅。咁大家唔使話聽到話，喂，成間屋嘅油漆重新去做，咪又好貴？唔係㗎，大陸嘅裝修budget同埋香港咧係天同地比㗎。大陸邊個好平㗎？好似我哋而家用翻普通嘅乳膠漆嚟講嘅話咧，20-30蚊一平方，計翻個公式，成間屋計落嚟嘅話咧，頂籠就係5、6千蚊咁上下就搞掂㗎啦。當然啦，如果大家係有要求嘅情況下啦，比如話做可以揀好多種材料嗰種藝術漆啊，或者係硅藻泥之類嗰啲咧，嗰啲就會貴翻1倍左右咯喎。咁其實咧，大家如果係重新做油漆嘅情況下，建議大家將上邊嗰個假天花不如拆埋佢算咯，因為咧望起身係幾好睇係嘛，入邊有層燈帶啦，而且咧又唔會話咁齋嗰種，有個層次感啦。但係嘅話咧，依家唔興呢個㗎啦，因為咧呢個假天花上邊係好容易積灰塵啊，同埋有時候嗰啲咩蚊啊、曱甴啊之類嗰啲咧喺嗰度投胎啊，所以嘅話咧清潔比較難搞啲，比較閉翳啲咯。建議大家，反正牆身都要做咯，不妨拆埋佢。但係如果又唔想咁齋嘅話咧，我記得阿成嗰個龍柏花園嗰度咧，我哋咪可以又揀嗰個裝修方案嘅。其中一個方案就係佢嘅假天花係突出嚟少少，但係咧佢係平面嘅。咁中間呢度咧就加條燈帶上去，一樣又靚又實用又美觀，係嘛？我哋睇翻個家私電器先，個廳啊唔係好大㗎啦，咁。電視、梳化嘅話咧，全部可以靠牆擺。不過咧，就建議大家唔好買太大件嗰啲嘢咯，因為越大件嘅家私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空間就越細咯，係嘛？就比較逼狹少少咯。咁中規中矩買翻個2米左右嘅，即係3人梳化或者帶翻個2人位加個貴妃椅嗰種咧，咁樣我哋可以留翻個空間俾我哋擺張食飯台啊，同埋咧呢度做翻個鞋櫃啊之類嗰啲係嘛？咁樣佈置落嚟可能會更加舒服少少咯。當然睇翻大家嘅生活習慣嚇。咁個門嘅話咧，其實個保養得就真係唔知係咪之前個屋主定係小朋友太過暴力定係咩咧？呢度啲門需要全部換咗佢噶啦。咁呢個鎖咧，到時候可以同師傅傾一傾。喂，呢個鎖幾靚幾新下噶，可唔可以拆低我哋嘅新門上邊嘅話咧？我哋就唔揀大智能鎖嘅門咯，係嘛？咁我哋將呢個鎖換翻上去。咁換翻個門嘅話咧，睇翻大家揀咩材料啦。3000幾、4000幾，甚至乎到8000幾、萬幾蚊都有嘅。睇翻大家有需要嘅話咧，到時候於是咧做晒所有嘅手續之後嘅話咧，翻到嚟我會提前約好師傅上嚟幫大家執埋我哋想佈置、想改啊、想做嘅其他功夫都冇問題嘅嚇。咁入到嚟嘅話咧，其實佢廳雖然唔闊，但係嘅話咧，其實呢一種戶型好有意思嘅地方係咩？喺三期呢度嚇，基本上係成個3期4個屋苑嘅都係一個好盞鬼嘅現狀係咩咧？2房嘅廚房大過3房嘅，大家可以見到，雖然我哋得個67平方，但係呢個廚房嘅話咧，嗱，首先2房係可以放得到雙開門雪櫃嘅，3房基本上執唔落，有意思咧。2房嘅廚房嘅話咧，洗切炒一字過好長嘅，3房嘅話咧反而到呢度咁上下啦，即係個洗手池喺呢邊嘅就好窄嗰種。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雖然話佢保養得一般般嚇，比較舊啊嗰種啦，但係咧個空間闊喎係嘛？平時嘅話咧，大家知啦，喺廚房入邊，哪怕係開咗抽油煙機都好啦，着住個露台明火嚟噶嘛，都係會好熱嘅，越窄就越焗越熱係嘛？咁闊啲啊，講真嗰句，好似阿 Eason 咁中意煮餸嘅，你俾一個就算你俾一個我中意食嘅餸買翻嚟叫我去煮，我入到去個廚房見到咁細，我去煮我都得好唔自在，不如算去加工啦，或者出去食算啦係嘛？但係咧
俾翻個闊啲嘅廚房啊，係嘛？煮飯都舒服啲啊，係咪？咁個廚房咧就好有意思啊，仲有一個咁大嘅生活露台喎，67個平方，係嘛？啱好啦，洗衣機、熱水器啊，包括我哋嘅嗰個咩啊，掃把啊、垃圾鏟啊、拖把啊之類啲生活工具啊，啱好可以擠喺度，甚至乎可以喺度晾下衫，係嘛？咁屋主咧係幫我哋封咗個窗噶啦，咁又好啦，係嘛？因為封個窗又慳翻啲錢喎，係嘛？咁成間屋嘅衞生啊各方面嘅話咧，係啦。唔使咁急去搞住衞生先。如果有裝修嘅情況下嘅話咧，裝修完之後咧，一般情況裝修師傅都會安排阿姨過嚟幫大家清潔一次先嘅，係嘛？咁就話唔使話我哋喂一下子覺得叫人搞完清潔咁又去裝修，咁啊嘥錢係咪 ？OK，先睇個洗手間先。啱先同大家講過嘅67、69嘅呢個兩個質素嘅兩房嘅話咧係無乾濕分離嘅。咁呢一個咧係屋主自己加上去嘅，咁都好啊，係嘛？呢一種方式睇翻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咯？咁因為咧佢係單單咧就將呢一個中間隔開，但係嘅話咧個坐廁係喺入邊嘅，所以可能都係沖涼嗰陣時咧都會整濕個坐廁啦。咁都可以作為一種改造嘅參考咯。咁之前於是咧同帶大家睇呢一種戶型嗰陣時都會同大家講到係嘛？另外一種改造嘅方式嘅話咧就比較多業主去做嘅，佢真係純正乾濕，不過咧就工程大啲，先要將呢一個坐廁嘅位置移翻個方向，之後咧再喺呢度加翻一個鑽石型嘅弧形嘅玻璃趟碗。咁呢一種改法嘅話咧，好似阿伊時咁恩姿嘅身形可能就冇問題，但係呢個 fit 少少嘅觀眾朋友咧，都係用翻呢一種比較好啲，起碼闊啊嘛。如果唔係鑽石型嘅話咧，呢個位喂有時候容易撞親受傷啊，係嘛 ？OK，繼續睇埋個房間先嚇。咁房間嘅話咧，相信我哋呢一種戶型67、69嘅戶型嘅話，大家都應該睇得好多噶啦，係嘛？房間基本上咧。最多人擺嘅碌架床，因為個空間唔大啊嘛。上高我哋可以擺下棉被啊，擺下衫褲啊，咁下低就有豬咯。咁另外一種方式就係做翻個榻榻米形式嘅呢一個位，做翻個50、60公分嘅衣櫃啦。之後呢邊係攞嚟瞓覺，呢度擺翻張台仔嘅。咁當然啦，呢度俾阿嫂做翻個獨立嘅衣帽間都 OK 啊，係嘛？一人一半咯，係咪？呢一邊阿嫂嘅衣帽間，呢一邊阿哥嘅 office 係嘛？大家唔使爭，因為咧咁樣一人一半都係夠用嘅，係嘛 ？OK， 睇埋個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嘅話咧，同樣牆身嗰啲就真係保養得非常之差噶啦。不過咧，但凡佢保養得靚啲或者重新油過晒，我相信23萬8入落都唔抵喎，係嘛？一分錢一分貨。咁有個好處係咩咧？佢重新油過，將我哋嘅總價加上去，咁我不如我平啲嘅總價攞翻嚟，係嘛？咁按照我自己中意嘅意思，我想呢個牆啊，比如話我想個床背景嗰度我油翻個天藍色啊，或者粉紅色啊，呢度我油淺灰色之類，我自己去發揮咪仲好，係嘛？咁其實呢一個戶型嘅話咧，有個最大嘅缺點係咩咧？就係個房間嘅地磚咧，佢唔係仿木紋磚嚟嘅，佢係呢一種木地板。其實我個人就唔係好中意木地板嘅。第一。比如話有時候着拖鞋嗰陣時咧行過，佢呢個咧係比較響嘅。第二嘅話咧就係最唔中意佢嘅時間耐咗嘅話咧，佢個呢一種好似而家咁呢個啦，呢種接駁口呢度嘅話咧就開始會趌起身噶啦，同埋咧熱脹冷縮啊，係啦。咁到冬天嗰陣時咧，時間耐佢呢條罅咧會越縮越闊，越縮越闊。最唔中意就呢樣啦，所以咧如果大家咧不過依家睇上去佢呢一個咧就未出現呢種現狀啦，可以用住下先，即係費事大家一下子又啱咁多錢出嚟啊嘛，係嘛？咁之後嗰啲慢慢啱買完樓攞咗20幾萬出嚟，係咪再過翻1、2年啊，嗰個經濟啊銀包啊更加之鬆嗰陣時嘅話咧，再嚟裝修，再嚟換一個地磚都係冇問題，係嘛？首先嘅話咧，先將成間屋嘅牆身使翻幾千蚊，重新油一油佢，咁其實呢一間屋都可以變得幾靚下噶啦。我哋個 size 嚟講嘅話咧，呢邊就可以成排，其實咧如果衣服多嘅話咧，呢度成排做衣櫃都 OK 嘅。咁之後嘅話呢個梳妝台我之前有見過啦，擺一個床頭櫃擺喺呢個位置，之後咧鋪床往呢一個方向褪少少，呢一個位。可以擺翻個梳妝台嘅，當然睇翻大家僅此參考下，僅供參考。咁個視覺效果仲差過主露台嗰度。主露台嘅話咧，起碼仲可以摸到少少海。咁我哋入到房間，只能夠望翻幾棵樹，睇翻啲綠植園林啊。不過諗下，我3期呢度喎，係嘛？最方便嘅地方，基本上所有嘢咧唔使搭車買餸啊，有時候去診所各方面都比較方便，成個十里最方便嘅地方啦，係嘛？咁23萬呢一個價喎，係嘛？都抵得過嘅，係咪？我哋啱先都話齋啦，慳翻嚟嗰嚿錢嘅話咧，我哋攞嚟重新由佢至於嗰啲地磚啊，要唔要換比較大嘅動作嘅話咧，之後再去做都係冇問題啊，係嘛？最主要係咩咧？
咁平嘅一個船飛，我哋上咗車先啦，係嘛？以後嘅事真係唔知嘅，好多觀眾朋友都會問到 Easy 啊，Easy 之後樓價會唔會跌啊，定係升啊嗰啲？我點知啫？如果我知得到嘅話，我就好發達啦，係嘛？係預唔到噶嘛。有機會咧，可以比如話啦，政策好翻啊，或者係配套設施啊，交通越嚟越方便，有機會咧個屋主咧又會升翻啲價，係嘛？咁都係有機會係咩咧？有比如話啦，之前咧有部分嘅屋主啊急錢用急到賴屎嗰種嘅話咧，咁佢又會自己劈翻自己，係嘛？呢個全部係50-50講唔定嘅，係嘛？咁但係嘅話咧，都係嗰句咯，有筍盤嘅時候，只要大家係需要買樓嘅時候，咁覺得呢一個戶型可以接受，個 budget 又係啱好我哋可以接受嘅範圍之內嘅情況下，有筍盤咪上住車先咯，係嘛？就算係之後嘅話咧，有同樣嘅戶型啊，個屋主好急錢又劈咗自己降咗少少嘅情況下，喂，我哋咪當提前住咗交租，交咗佢住酒店住咗，咪一樣係咪？但係咧，我哋係可以提前享受喎，所以嘅話咧，有需要買樓嘅時候。嗰個 budget 啱好係我哋可以接受範圍嘅時候，呢一套房對於我哋嚟講就係筍盤，係咪？所以話咧，每一個人嘅要求係唔同嘅，冇十全十美噶嘛，係嘛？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完全當係睇下片啊，打發下時間嘅，係嘛？挑啲毛病出嚟嘅，咁我都冇嘢好講噶，係嘛？因為每個人嘅性格都唔同，我都難唔到咁多，畢竟自己又做呢行，係嘛 ？OK， 成套單位帶大家參觀完啦，囉嗦完啦，23萬8，紅本在手，來源定金，簽名合同可以隨時轉名嘅嚇。咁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想諗住話買翻套大啲嘅，或者係咧好似阿 Easy 經常帶大家睇嘅合盛融創合生海角1號嗰邊嘅一線海景單位嘅話咧，都可以隨時聯繫Easy㗎。咁包括咧，大家遇到啲咩問題嘅咧，需要Easy幫大家分析都係冇問題㗎。畢竟做咗12年地產喺度，接觸過無數嘅家庭、無數嘅需求，解決咗無數嘅問題，係嘛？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我哋今日視頻同大家分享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